大家好，歡迎返嚟行走泰國曼谷。今集帶大家嚟到曼谷水門街 Phetchaburi 21巷，位置喺好出名嘅 Platinum Mall 對面，好多都係3件起就有得批發價，有唔少100匹起嘅 T 恤。包括有唔少牌子、公仔，當下流行嘅款式，唔同剪裁，男女童裝都有。其實咁嘅價錢點都揾到有嘢啱嘅。佢仲連住有2-3個商場仔，仲有個係專賣大碼加大碼衫添嘅。現場有好多其實都係100匹起，全部都係有標價。比起 Platinum Mall 之下就唔使估下或者去講價啦。但係唯一嘅缺點就係冇冷氣，所以佢真係都會幾熱，同埋人好多。大部分都係本地人添嘅。佢呢度大部分呢9點都會開晒門㗎啦，咁我建議大家盡量早啲嚟，因為中午個太陽呢會猛烈好多，而且上晝會少好多人，變咗會行得舒服一啲啦。咁可以上晝行完水門街，跟住就去 Platinum Mall。咁中午就可以過下冷河，嘆下冷氣，跟住再過 Central World。咁對面當然仲有好出名嘅碧斯添啦。咁樣一站式呢，其實已經可以行足1日㗎啦。至於交通方便，除非你識得搭曼谷水門街嗰條船啊，又或者係當地巴士。如果唔係呢，都係建議一早搭的士過去，因為佢鄰近2個 BTS 站呢，其實都要行幾遠嘅。搭的士可以直接去阿瑪尼嘅酒店。咁佢條街就正喺阿瑪尼酒店嘅側邊嘅啫。咁如果你問我值唔值得嚟行呢？視乎你個人嘅喜好啦。如果你一定要大牌子啊，好高嘅 quality 嘅衫褲啊，咁呢度就唔會啱你啦。但係如果你中意尋下寶啊，睇下而家佢興啲乜嘢啊，我覺得過嚟行下係幾過癮嘅，因為其實呢，有好多喺泰國唔同或者曼谷居多嘅鋪頭呢，都會係喺呢一度拎貨㗎。所以如果你行完呢一個嘅水門街，再去一啲夜市呢，你有陣時會見到嗰啲款喺呢一度係揾得到嘅。咁但係可能講緊呢一度係賣100匹，但係夜市可能賣緊180啊、200匹啊咁樣咯。咁你而家喺我條影片裏面度睇呢，可以話係1/3到嘅鋪頭㗎咋。其實佢仲有好多橫街啊，而且夜晚佢仲有個夜市嘅。不過呢，夜市呢就主要係俾遊客去行多啲。如果啲泰國人嚟係入貨啊，
批發啊、平啊、多款啊，都係朝早呢一個大十字路口或者橫街裏面會係多啲吸引啲嘅。雖然佢平還平，但係如果你有心機去周圍睇呢，其實佢平得嚟，有啲款確實係幾靚嘅。有一啲 graphic tee 呢係你出面未必會揾得到，咁佢嘅款式係真係好多，而且佢重複嘅鋪頭嘅款式都唔多，我覺得佢間間其實都唔同嘅啲款。如果你仔細咁睇啲片呢，其實佢有好多都係有一個價錢喺度。佢未必每一件都有咯，但係大概嘅價錢都會有喺度嘅。相對喺 Platinum Mall 嗰個商場，我就發覺佢其實真係比較少標價。咁如果你去遊客呢，你去問佢價錢，會有機會係同當地人嘅價錢唔同咯。咁我覺得呢一度我嚟過幾次，其實佢個價錢都幾公道，即係你係遊客或者係本地人呢，其實個價錢應該都係一樣嘅。如果各位係好有決心要嚟血拼shopping 嘅，咁我個人覺得推介嘅，你到最後會買到幾多嘢就唔知啦。但係過嚟睇下過下癮都係幾好玩嘅，因為你會不停發現到唔同嘅嘢啦。記得要朝頭早嚟，之前講咗啦。跟住可以去 Platinum Mall。Platinum Mall 樓上有個 food court 㗎，可以喺嗰度食嘢，好乾淨嘅都。如果忍到嘅話，就可以去 Central World 啦，喺 Central World 度食啦。再過 Big C。咁之前有提及到嗰個曼谷嗰個船呢，你可以搭嗰個船係去到Phetchaburi 個站嘅。其實佢沿路直去就係阿熟Terminal 21。我自己好多時候都會係咁樣去，因為佢中間仲又有夜市啦，同埋有個熟食嘅市場添嘅，因為嗰度有間大學嘅。其實好似有少少離題。其實可以講嘅嘢實在有太多啦。咁唔知道大家有冇興趣聽，或者想靜心睇片？如果想靜心睇片，就瞄咗我個旁白啦。唔知各位觀眾有冇去過水門街度 shopping 呢？有冇邊個位置係你特別推介，或者值得行、值得睇嘅地方？記得要留言同各位觀眾同埋我分享一下。如果大家都鍾意我呢類實地步行嘅影片，記得要幫手俾 like、留言同埋訂閱行走泰國曼谷。你哋每一個支持都係我繼續拍攝更多內容嘅動力嚟㗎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受滑跌級。依家冇人聽乜俾人嗌啦。
包给下顿。哎，没。